一支香港攀山隊上星期三成功登上珠穆朗瑪峰。由譚曉彤講下隊員點樣克服難關。有咩感覺啊？哇！冇一定係啊！克服高山症，征服世界之巔珠穆朗瑪峰。呢一支攀山代表隊係香港首次有人以隊際形式登珠峰。星期四凱旋回港。呢一次登山籌備咗2年，4月頭出發去尼泊爾，花咗約1個半月適應氣候。最終其中3個隊員上星期三成功攻頂，令登過珠峰嘅香港人增加到15個。今年至今有11個人因為登峰時間太耐唔舒服而死亡。攀山隊話攻頂過程用咗9個鐘，當中個半鐘係塞人排隊等登山，比起舊年等多咗1倍時間。個心裏面祈禱啦，你快少少啦，我哋好辛苦啊！-30度、-40度，如果你停咗喺度嘅時候咧，你會想象得到咧，你可能會有失溫嘅狀態。咁其實嗰段時間個個登山者咧都會手舞足蹈，好似喺度跳舞咁咯。屍體我哋的而且確係見過2具嘅。咁我諗對於我哋嚟講最重要嘅就係即係克服嗰個心理嘅障礙啦。即係專注我哋前邊嗰一步。如果你都想一睹珠峰真面目嘅話，攀山隊話除咗一套裝備唔少得之外，最重要都係事前做好體能訓練，同埋了解珠峰嘅地理同埋天氣。如果冇登山經驗嘅話，就唔好諗住一步登珠峰啦。有線電視記者譚曉彤報道。